Hello，早晨啊，各位係網友，各位係呢一個就同學們啊，咁咧就街坊或者係一個咧就係各路英雄啊。OK， 好，今朝早咧就呢個時候咧就有同大家咧喺一個網路上面咧係大家相聚1小時啦。OK 啊，每個禮拜星期六。如果你又對呢啲話題有興趣嘅，就可以咧就一個積極啲，係圍爐取暖啊！咁咧就我哋大家可以咧喺呢個1小時上面咧係多啲做對流啊！因為我哋而家咧做呢個 live 嘅時候咧都可以咧開放咧俾大家問問題嘅，咁所以咧係即場咧我同大家咧有啲互動或者有啲對流咧都可以做得到嘅嚇。OK， 唔係單止咧係用文字啊。仲可以用呢個聲音啊、真人啊等等嘅方面，呢啲虛擬嘅傳播咧喺 YouTube 上面嘅時候咧都好成功嘅嚇。每個係人士咧去講嘢嘅時候咧都可以有一個係平台，呢個平台嘅情形嘅時候咧係可以咧係即係提供俾佢咧係作為咧呢一個咧就溝通嘅媒介啊。咁呢個相當成功嘅。OK。咁我哋今日咧講啲話題嘅時候咧，就應咧我呢一班學生同埋咧就係同一班人發族咧飲茶嘅時候咧，佢哋咧發出好多問題問，係關乎一啲底氣嘅嘢，同埋關乎一啲咧就基礎嘅嘢。好多時都同我講就話咧，如果我底氣我都唔係好識呢啲咁嘅無線有線啲嘢，你講咁多咧，仲有 eSIM 啊、SIM 啊，又或者咁多 VPN 啊，又諸如此類嘅嘢嘅時候咧，我哋記都記到頭暈啦，佢話咁啊！但係如果唔使記嘅，即係比較生活化啲嘅，即係隨遇就而知道係咩回事咧，能夠達到，可唔可以做得到咧？咁樣啊？咁啊就一般我都同佢哋大家講嘅。咁呢個就係你生活化上咧，要係落啲功夫啦。你遇到每一件事嘅時候咧，就每事問啦，咁會加深你嘅印象噶。加深你印象嘅時候，你就唔使死記爛記噶啦。OK。只要佢喺你身上係發揮作用嘅，咁你就好自然咧去追求去想學佢嘅嚇。咁如果你都冇遇到，或者係對你係呢一個離開嗰件事對你冇乜痛點啊，離開10萬8千里嘅，咁即使啱你都學唔到嘅。OK， 咁所以咧現時咁多咧，呢一個咧就係即係人係啊，無論係年紀細嘅又有，中年又有。老年又有，都備受咧呢一個咧就係騙案啊、騙術啊嘅紛擾啊。咁所以咧，尤其是喺網絡世界，咁啊，因為本身嚟講佢虛擬成分係佔咗60%以上嘅，冇得追究嘅。咁啊，有得追究都係好時候話㗎啦啊。咁變成嘅情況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做預防咧？咁樣咁對你有切身關係嘅，你係。即係上心嘅，你自然就會對呢個話題咧係一個嘅時候咧有個關切啲嘅時候，你就會係即係追求下啦嚇。咁追求嘅時候咧，咁啊又遇到咧就話我哋有陣時咧就呢啲話題咧喺呢個公共媒體上面去講下，提高大家嘅意識嘅時候咧，你遇到咧咁變咗話咧就係一種緣分啊，係啦。咁大家咧就可以咧係呢一個對流啊、溝通啊咁樣啊。OK。係啊，大家講得啱嘅，因為咧，如果係冇呢方面嘅知識嘅，啊，就自然有冇咁嘅見解嘅啊。咁你冇咁嘅知識嘅時候咧，就算講俾你聽，你都唔明係乜嘢啊，硬記咧係比較困難嘅啊。咁所以咧，我咧就今日咧就係有慢慢地呢一個時候咧，用係填補你底氣嘅方式去講幾個層次嘅嘢，等大家咧更加加深嘅印象啊。第一咧就佢講嘅話題咧就話咧係即係呢個溝通啊，呢個有線無線咧都係屬於一種咧就係傳播嘅一種方式，係將點樣將啲信息啊係由 A 點傳到去 B 點，你又由 B 點嗰度去接收，係啦，將原本想 A 點傳過嚟嘅嘢咧原封不動咁樣將佢重顯喺你嘅視線之內啊。咁呢個過程咧，你要明白係要用乜嘢嘅方式去做一個傳播喺呢一個咧呢個世界上面，呢個虛擬世界上面咧，佢嘅傳播方式呢個 media 有啲乜嘢咧咁樣啊？咁我哋要知咯，呢個第一點啊。
咁啊，第二個 part 咧，我會講嘅咧就係中場之後會講嘅就話，你日日如是咁收到好多嘅信息包，好多嘅還原嘅信息，呢個資料。咁你變咗嘅時候咧，就喺你接收嘅情況嘅時候咧，你會遇到好多咧係呢一個咧問題嘅。呢啲問題咧就話，逢係有接駁嘅位，都必然咧會有呢一個咧障礙。咁喺嗰個接駁位嘅時候咧，往往就係一個咧你產生問題，一個咧就係即係焦點嚟嘅。處理得唔好嘅時候咧，就會將你個信息包入邊啲嘢嘅情形公開，或者係泄露晒。一啲秘密咧，又或者一啲咧私隱嘅嘢咧，係俾人哋勾咗啊，或者係泄露咗出去啊。咁喺呢一個方面嘅情況，我哋點樣去建立一啲咧就防護嘅系統，一啲防火嘅牆，又或者一啲咧就危險嘅偵測，咁咧就嚟保衞自己、保護自己。呢個第二個 part 我想講嘅 ，OK。咁第三個 part 嘅時候咧，我哋會咧就係好簡淺咁樣推介兩種咧，就係呢個預防工具嘅 tools， 俾大家咧就係呢一個隨手用，係啦。咁你係變咗個情況嘅時候，遇到乜嘢嘅情況嘅時候咧，你都緊守一個咧就係4個規條啊。呢個4規條咧1、2、3、4去處理嘅話咧，咁咧就會咧係將問題咧就係化繁為簡，將高危變成低險啊。等等個方面嘅情況嘅時候咧，如果你着意去做嘅話咧，就得嘅。咁呢四個規則嘅係呢個守則係乜嘢咧？咁樣啊，咁啊第一咧就係要呢一個咧就唔好驚慌啊。第二咧就要咧呢一個咧淡定去處理啊，有條不紊啊去處理。第三咧就話咧唔好亂咁開一啲咧無謂或者係懷疑嘅 link。懷疑嘅信息包啊，而第四咧就識得自己清醒地咧去做 counter check 啊。OK， 咁變咗個情況嘅時候咧，就係 check 清楚先至做，唔好立亂嘅時候咧，就喺驚慌底下嘅時候俾咗你嘅係個人嘅信息啊，或者個人嘅密碼咧，一遞咗出去嘅時候咧，就冇得掹㗎啦。OK 啊，咁變咗嘅時候咧，就係置自己高危嘅風險當中啊。咁呢樣咧，我係希望咧今日呢一個小時嘅大家個相聚咧，係可以咧本身嚟講，可以咧就係提供俾大家嘅 ，OK， 同大家分享下啊 ，OK， 以至到咧達到目標咧，就係話咧你可以聽完之後嘅時候咧，以後咧做事咧係啦，就採用一個咧就係淡定嘅態度去處理呢啲係虛擬世界底下嘅信息或者信息包，或者係你收到嘅任何資訊啊，你都要咧就係冷靜去處理，咁就唔會受騙啦。OK 啊，係咁啊，我哋開始咧就係講啦啊。OK，咁講之前嘅時候咧，個底氣咧講到係嗰個媒體個媒介啊 media， 我哋所有嘅信息咧都不外乎咧係大類分兩隻嘅啫啊，因為0與1啊，呢啲電子嘅信號咧都係由兩種唔同嘅大類嘅媒體去做呢個傳播嘅。邊兩大類啊？第一類咧就話呢個係有線啦，啊，有線者顧名思義，即係話有條線係直接將呢個信息咧用電子信息係呢個0、1咁樣傳輸到去你任何一啲咧用具啊，由 A 用具轉去呢個 B 用具、C 用具等等個方面咧都係用咧有線呢一個咧就傳遞嘅 ，OK 啊，用 cable 啊。第二類咧就係用呢個無線啦，咁無線咧係一個咧就係電磁波，係啦，一波長嘅波段，我嚟咧做傳輸。咁我哋咧就係舉例嘅時候咧，就你知道有而家我哋嘅所謂基站台啊、4G、5G 啊嗰啲就係叫無線，又或者我哋日常用嘅 WiFi 咧係2.5啊、5點幾嗰啲咧就係一個受咗無線嘅傳播。無線傳播都係好多嘅種類嘅，有好多唔同嘅係呢一個咧係波段啊，係啦，有啲微波傳播嗰啲都係嘅，有啲咧藍牙嗰啲都屬於無線嘅 ，OK 啊，係啦。咁有線咧，有線都有分都唔少嘅。有線咧就最早嘅時候咧，有電話線咧嘅傳播咧，呢個最早期啦。跟住嘅時候咧就係所謂叫做光纖啦，係啦，又有呢個光纖入屋啦。咁跟住又有呢個 cable 啦，有一個電纜嗰啲傳播啦 ，OK 啊，等等個方面啊，就
係呢兩大類啊，粗略嚟講啊，咁大家咧又想掌握嘅就係佢個傳播所有嘅信息 data 都係透過呢兩大類咧係傳輸嘅啫嚇。咁當中喺傳輸嘅時候，梗係有好多嘅層次啦嚇。咁以往咧，如果你睇翻我啲片咧，係啦，就之前咧好早期咧，我都係錄製咗咧有介紹咧，就話呢一個咧係七重架構啊，七重天啊。咁咧就所有個信息咧都經呢一個 OSI 咧，就係呢個七重天咧去作呢一個咧係有層次地一層層咁樣去做打包到解封，同埋做係分佈做呢一個咧就係封裝，然後先係進入呢個應用層。你所睇到嘅嘢全部係應用層嘅嘢嚟嘅，你所聽到嘅嘢、睇到嘅嘢係有所活動嘅嘢，無論係呢一個咧就實體，又或者咧本身嚟講就虛擬咧，都係咧應用層嘅嘢嚟嘅。OK，咁所以係有層次嘅，有七重天嘅層次去做呢個傳播嘅。咁七重天我就唔喺今日講啦，因為好深入嘅，幾燒腦下嘅。如果你哋有時間咧，就揾翻我啲帶喺 video 嗰度揾翻啲帶，你會睇到七重天名帶。咁咧我再溫集集，咁你聽完今日嘅時候咧，你會更加明了嘅。OK 啊，好，咁我哋先翻去主題先啊。咁啊有啲朋友咧就呢個時候咧就係又問另一個問題啦。咁啊呢個問題咧就係阿 Sir 呢一個咧就我哋用呢一個咧就係傳輸嘅工具嘅 media 咧，有所謂叫做係寬頻同埋頻寬喎。我哋點樣分啊？咁樣啊？呢個中文字咧就幾混淆嘅，但係咧你可以咁樣咧就係清晰啲咧去釐定啊。OK，咁咧就寬頻咧，寬頻嘅話咧係一個咧就係傳輸嘅系統係啦。咁咧呢個傳輸嘅系統咧就話咧係你屋企有冇寬頻咧？有冇呢一個咧就係用無線有線嘅傳輸系統，一條咧就高速嘅公路，提供咧就你資訊嘅流通。係啦 ，OK， 咁啊變咗時候呢個我哋咧就係講呢個係寬頻，係啦，我哋去一啲電信公司，我哋交寬頻喺屋企交寬頻，即係裝呢個光纖啊，又裝呢一個 WiFi 嗰啲呢個寬頻，係啦 ，OK。但係咧，如果你話頻寬咧，頻寬係一個咧係呢個咧係學術名詞，你可以咁講，頻寬啊 ，bandwidth 啊，係屬於你。舉例嚟講嘅時候咧，你用一條水管，一條水管嘅頻寬啊，頻寬咧就話呢條水管嘅粗幼，水管嘅粗係咪可以裝多啲嘅水啊？流通嘅資料咪多好多。如果水管係幼嘅，一寸嘅水管同3寸嘅水管係咪有唔同啊？大家所裝嘅係資訊嘅量 ，OK， 我哋叫做咧就 bandwidth 啊，叫做係。頻寬啊 ，OK 啊，調翻轉嘅，好奇怪嘅，係啦，咁所以呢兩個字咧就寬頻頻寬咧，好多時大家咧都混淆啊。咁而家都講清楚，大家咧或者咧會對嗰個咧概念清楚啲啦，個底氣又填到一啲係罅位啦 ，OK 啊，咁第日人哋問你，你屋企有冇係呢個頻寬啊咁樣，咁你係指正翻去啦啊。係裝寬頻係啦 ，OK， 唔係頻寬兩回事嚟嘅咁樣啊 ，OK 咁啊特別係啲銀花族啊，而家你明白啦嚇，你而家顯示啲掌握呢個名詞嘅用處 ，OK 啊，咁掌握咗之後嘅時候咧，我哋先講其他咧嚇，其他嘅時候嘅速度啊、接收即係網速啊，同埋本身嚟講嘅時候有冇係呢個延遲啊，又或者本身嚟講嘅時候啊，就嗰個。係接觸點啊、AP 啊嗰啲先至慢慢你會領略到咧，就呢啲名詞係代表乜嘢？每個名詞咧，佢個簡寫都係有所指嘅，但係就浩如煙海啊，見一個就學一個，係啦，未見到嘅由得佢，總有一日你會遇到。你遇到嘅時候咧，你再問嘅時候咧，咁你嘅印象會深刻好多。OK 咁而家好方便㗎啦，唔係一定要問我啊。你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如果你係對呢一個咧資訊係即係有興趣，同埋咧係想學好啲嘅，而家我哋嗰啲 AI 啊、AI agent 啊，你問任何一個 AI，佢都會答到你嘅解釋得好清楚啊。Perplexity 嗰啲Comet 啊，又或者咧就呢一個揾
其他嘅係Gemini 啊，係啦 Crop 啊嗰啲都可以幫到你嘅，你可以查到嘅，好方便嘅啫。OK 咁呢個就係引申，就話提高咗你嘅興趣底下，你就會做噶啦唔使話監你嘅。OK 好，咁講咗呢兩個底氣嘅嘢嘅情形嘅時候咧，我哋今日咧就用咗15分鐘嘅時間介紹咗呢一個前置詞先跟住咧我哋會進入呢一個咧就 PPT 嘅係教學啦。OK 因為咧今日咧具備嗰個 PPT 咧都幾充實嘅，我睇過嚟都有20-30幅，咁所以我要因住個時間咧係慢慢講得慢而顯淺咁樣解釋，亦都要喺個時間空間底下嘅時候咧管理得好啲好，咁我哋而家咧就進入 PPT 嗰個係教學睇下OK，大家一齊分享